係 Kelly， 今日我要拍第3集。咁咧，你睇下知唔知呢個係邊個啦？大家一齊講 Melody， 答啱啦。咁咧，今日有關於佢，但係冇關於佢喊呢個眼嘅喎。同埋咧，佢頭上咧會疊疊，都係冇關事嘅。我哋就係關佢嘅朋友，有 Kurumi 啦、肉桂狗啦、布丁狗啦。OK， 有呢3種。今日講其中一種，就係肉桂狗啦。事不宜遲，我要俾大家睇啦。Hello， 又嚟啦！話咗肉桂狗噶啦，睇下有個精品文具啊！有肉桂狗呢個係冇事嘅，睇下俾冇嘢嘅。跟住有佢嘅筆啦，有幾多支啊？一齊數啊！有幾多支啊？睇下上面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冇錯啦，就有6支。仲有一個係教你寫字嘅，仲有2嚿擦膠啊！係2嚿擦膠，一個筆刨，一個筆盒，係咪好期待呢？好期待啊！我都係。我哋首先拆咗個筆盒先，開箱梗係要開嘅啦。大先㗎啦，筆盒裏面係冇嘢嘅，就咁嘅筆盒啫，好抵啊！幾多蚊啊？3蚊啫，入邊係好乾淨嘅，冇污糟質嘅。跟住我哋就睇啲筆啦，睇筆我哋要拆開，有啲難拆開。有啲難拆開啊！大家，好戒手啊！小朋友千祈唔好做呢件事啊，因為呢啲好棘手嘅嘢嚟嘅。卡片拆走佢呢個，係啦！我整咗佢一支落嚟先。我哋唔好等啦，大家。事不宜遲，已經開晒所有嘢出嚟啦！哇，呢筆好靚喎，好靚啊！真係超級靚啊！3蚊就買到啦！呢個都係，仲有加埋最期待嘅，擦膠係雪糕擦膠，唔係最期待嘅，其實最期待就係呢樣啦。嘟嘟，佢係最期待頭筆機啊，係最期待嘅，係最期待。睇下入邊睇唔睇到咧？唔知你哋見唔到啊？呢度呢個位置，小朋友千祈唔好掂啊！如果買咗嘅話，因為佢會捲死你㗎，見唔到啊？一定轉㗎。我都唔敢啊，係轉緊㗎，轉緊㗎，所以千祈唔好掂啊，係太危險啦。所以小朋友話買呢部機器，你見到你可以買嘅，見到佢伸隻手指入去，或者呢度就千祈唔好俾佢伸啊！呢度係擺筆，刨尖佢，刨靚佢，所以就好痛啊！我阿哥試過擺落去之後點樣？擺落去，以前 BB 唔識啦，擺落去，跟住手指斷咗，所以家長千祈唔好俾佢試入去呢個窿或者上面。好啦，
哋講完玉桂狗啦，我要執一執嘢先。點執嘢咧？我可以教埋你哋執嘢。打開個筆盒，嗱，呢個一定裝唔到噶啦。攞晒啲筆，小朋友睇下啦。掃平佢，仲有兩支，我哋要調翻轉啦。掃平佢，咁正常就應該唔使用咁多筆嘅。係啊，掃平佢，落去。好，即係我攞咗一支啦。咁擦膠擺邊咧？擦膠擺佢面嗰度，呢度擺喺佢面呢度。然後啦，上下咁擺喎，咁又唔該。或者你咁樣都得嘅。跟住後一支筆放喺面，好似啲擦膠咁啦。跟住你啲擦膠就亂咁擺得啦。刪唔到喎，發現係因為兩個擦膠，如果冇兩個擦膠就會刪到它。刪得咁鬆，所以擦膠包入去，但係咧。我呢個示範嘅，但係千祈唔好咁做啊。OK， 住就得咗啦。開咗個秘密俾你睇添。有我嘅寶物啊，好多嘢喺度啊。我哋首先睇第一樣，有兩樣，一陣間排片就會開出嚟，好奇特，好靚嘅，係。呢個咩嚟㗎？相信呢個我唔中意，大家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嘅話舉手，我會賣俾你，寄俾你。係筆嚟嘅，其實唔好篤到眼。呢度其實都有保護性嘅，睇下尖㗎，即係保護性個蓋咯，都有個蓋喺度啊，係咪啊家長？見到個蓋㗎，嗱，佢可以咁樣玩啊，唔關我事 ，OK。跟住就一個揮春，點解想要？其實呢個我好想要，所以我買俾你。後面都有幾張嘅，開嚟睇下大家。有幾張我好中意嘅。第一張，兔仔啊，係咪啊？中意啊，好靚。第二張，第三張，哇！第四張，呢啲當然我唔係賣俾你啦，要錢俾我㗎。想要嘅話就要錢。嗱，我唔係呃你哋，賣啊！我問你哋要唔要啫？有人咧好好啊，有一個人特別為我而設嘅一張嘅呢個套裝卡俾我返工用。睇下邊個嚟㗎？呢個我嚟㗎，係 Kelly 啊！唔知佢點解會送俾我啊！好中意啊！俾條繩同埋送咗一個擦膠，點用嘅咧？條繩我就知點用啦，係彈弓繩嚟嘅，一陣大下，當然唔好揈啦，因為俾你咩啫？見唔到啊？見到嘛？好中意，真係十分多謝佢個擦膠係 Kurumi。呢個自己整嘅，我自己整。咩嚟㗎？係福啊！見到啊？似唔似福啊？似啊嘛，係
係咯，賜福啦。跟住呢個唔睇得，睇個好涼爽，超涼爽，太大力爛料，超級涼爽嘅嘢嚟嘅，戴落去好涼爽，真係好涼爽，我好中意。今日拍到咁多先啦，想繼續睇嘅，睇下一集啦，拜拜。只不過提下一集冇咁多嘢拍㗎，就係拍關於喵嗰啲類嘅啫。我執嘢啫，呢個記住啊，大家。呢個又記住啦，大家。我收埋佢。呢個唔好記住。OK，唔好記住啊！呢啲垃圾我都要擠晒入去。我頭先開嗰個盒已經俾我整到啦。掉垃圾先。係咁先啦，記住撳叮。我做一個魚喎，原來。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唔知 like subscribe 嘅，見到個叮撳個叮，有電郵地址，寫咗電郵地址先。OK，拜拜。